佢俾咗呢度1萬你。係啊，我開心到想天花板。唔見嘅。而家望下先睇。好靚喎呢個牌，又係你唔會玩啊 ？OK 啊，幾好啊！哇哦，好。好喎，你中東啊，係啊，呼吸啊。哇，勁唔勁啊？勁啊！正常咯，佢試試。去吧去吧，飛吧！玩嘢唔係咁玩㗎。重心。咩啊？膝頭啊？呢個人。簡直叫霸凌啊！好。呢個。呢？哦，哇，玩得咁大點樣啊？哦，死啊！我想聽到個字。好困難。Oh my god！ Thunder 啊！我真係想要個機會啫，真係咁難。你有一個出重嘅機會。冇啊，我唔想啊。你得到咯喎。我唔要啊。小花，係咪應該呢個時候嚟咧？應該春天先嚟啊，係嘛？唔應該夏天嚟。應該係鬆化咗。小西，你係呢個時候嚟？嗰個仲少？喂！哇！發咩事啊？唔係啊，我無啦啦望住，嚇死我啦！嚇死我！你哋唔好咁玩火大佬。玩咩？哦，13啊，有13。Go。
真係弊啊！我咁好。哇！哇！識死你！哇！你好乸大鑊！哇！好驚啊！哇！呢煲真係好大喎！正識食，我仲有一隻啊！花！出自有大牌啦！我係喎，你媽時間唔該。